依家已經進入咗一個咧，無論大型、中型定係蚊型嘅 SUV 都賣得嘅年代啦。咁所以間廠咧都出盡力去做 SUV 嘅。咁其中寶馬咧都算最齊啦 ，X1、2、3、4、5、6嚟緊仲有 X7添。咁呢部出咗半年左右嘅啫，全新嘅第3代 X3就係我哋今次試嘅車啦。咁第3代嘅 X3咧，其實喺香港翻咗半年左右啦。咁而家我哋賣緊嘅係有20i 啦、30i 啦，同埋今代先有嘅 M40i 嘅。咁3款咧都係4驅嚟嘅。咁比起上一代咧，今代其實架車係大咗啦，咁個形狀都唔同咗嘅。你喺出邊睇咧，你會覺得成架車好似扁咗同埋低矮咗少少嘅。咁除咗令到個樣 sporty 啲啦，咁其實都有真係實際作用嘅。例如咧，佢嗰個風阻係數咧，其實係低過以前啦，依家係0.29嘅啫。咁風阻係數低，其實除咗可以慳到油咧，亦都幫到架車減噪嘅。咁確實我試呢架車幾日，你覺得架車比起上一代係靜咗都唔少嘅。咁一來風阻係數好咗啦，二來咧其實佢有一個原因就係佢換咗呢塊玻璃啊。咁而家係換咗一種叫做雙層嘅 acoustic glass， 即係一啲隔音好啲嘅玻璃。剛才講嗰個風阻係數係比上代好咗啦。咁除咗關嗰個造型事咧，亦都有少少機關去幫手嘅。例如喺水箱前邊，即係軌面罩嗰度咧，就有一個好似窗簾、百葉簾咁嘅機關，就係當個引擎唔需要大量散熱嘅時候，佢就會閂咗佢，咁啊增強嗰個 aerodynamic 嘅效果嘅。嗱，咁以前咧，大家都好興講嗰句啦，寶馬啲車廂都幾悶嘅喎。咁我覺得而家自從7係打後啦，唔係啊，咁一路轉盤咧，其實雖然佢啲佈局係冇乜點變嘅，但係我覺得所有嘢都 fine 咗好多，同埋睇落係都幾高貴、幾靚嘅。咁例如呢架 X3啦，咁佢其實有一啲嘢咧係 option 嚟嘅，咁佢裝咗落去咧，我覺得幾靚、幾好用。咁例如呢個大嘅 touch screen 啦，其實入邊啲功能都好齊㗎啦。咁你聽歌啊、地圖啊，咁所有嘢都已經有㗎啦。咁同埋佢亦都係有嗰種啦，而家寶馬好興嘅手勢控制啦，大聲、冇聲，好似指揮家咁樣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普普通通啦，唔係真係咁好用嘅，因為有啲難控制嗰個去到邊個位嗰種嘅。咁佢仲有呢個無線充電嘅。曉得無線充電電話就擺落去搞掂㗎啦。咁同埋咧呢個電子嘅標板咧都幾靚嘅，亦都係 option 嚟嘅。咁我而家試呢架咧就係 X Line 啦。X Line 咧佢已經有呢一個木紋嘅裝飾㗎啦。咁呢一種咧同我哋平時見嗰啲有少少唔同嘅，佢係啞色嘅，同埋你摸落去咧係真係有啲凹凹凸凸嘅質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都幾有型嘅。咁另外佢仲有一個好大嘅天窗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天幕加天窗開得嘅前面嗰節。咁我覺得車廂咧已經再唔係以前嗰種你會覺得哇都幾悶喎，或者睇落嚟都唔係好豪華啫嗰種。咁而家係真係幾靚嘅。嗱，我自己咧就相當中意 X3呢個尾箱嘅。首先咧有電動門啦，呢個好多車都有嘅。咁入邊嘅空間咧睇落係都幾大，同埋好市正嘅。咁佢其實個容量咧就係550公升嘅。咁若然你想瞓低晒啲凳再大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拉呢兩個掣，咁就會變咗1600公升噶啦。對比翻同級車咧，佢其實係同 Benz 嘅 GLC 咧個容量係一樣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架咧就比較市正，同埋好似擺嘢好擺啲咁嘅。同埋佢好多設備喎，嗱兩邊都有掛鈎啦，俾你勾啲袋仔啊、外賣咁樣。咁呢度有12V 嘅叉電啦，咁你攞嚟吸塵嘅。另外咧，佢仲有路軌嘅。咁呢個路軌就係俾你勾啲網啦，然後你可以罩住啲喺度，唔使飛嚟飛去啊嘛。仲有行李點啦。另外咧，打開呢度，因為冇後備胎啊嘛，所以佢仲有一個暗架喺度嘅，就俾你收埋啲唔見得光嘅嘢。打開呢塊板咧，亦都有油壓臂嘅，咁唔使下下托住。我覺得佢基本上咧要有嘅嘢都齊晒㗎啦。咁而家中型嘅 SUV 當然好多選擇啦。咁對於呢部 X3嘅直接對手咧，都莫過於嗰啲㗎啦。Audi 嘅 Q5 同埋 Benz 嘅 GLC 啦。咁講少少價錢嘅嘢啦。GLC 250 211匹嘅，同埋 Audi 嘅 Q5 45 TFSI
咁嗰架250幾匹嘅，都係賣緊51萬左右嘅。而呢架我試嘅20i 咧，咁就係如果齋版咧，其實係49萬左右咯。但係咧呢部係 X Line 咁啊貴少少嘅，就賣到52萬幾。咁所以價錢上同埋啲匹數上咧都係有少少唔係好對得齊嘅。咁你自己決定啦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喺呢3部車之間去做選擇㗎啦，所以講多少少嚟聽。咁計個 wheelbase 咧，最長嗰部其實係 GLC 嘅，而最短咧就係 Audi 嘅 Q5。而呢部 X3咧就正夾咗喺中間嘅。wheelbase 影響到個當然係車廂嘅空間啦。咁我自己3部試過咧，我覺得個分野唔係真係咁明顯嘅，好視乎你自己坐入去個觀感啦。咁我覺得呢部 X3咧，其實係幾試正幾闊落嘅後座，加上有個大天窗咧，都算幾開揚。雖然部車比舊時咧係大部咗啲嘅，不過咧佢都做咗好多減重啊、偷輕嘅功夫，所以其實今代係比上代輕嘅。咁據寶馬自己講啦，最叻嗰個 model 咧，比起以前係輕咗大概55 kg 嘅，即係都120磅左右嘅，減咗個人咁重嘅。咁點樣可以偷到咁多咧？咁當然喺啲部件度偷啦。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個車架，今次用嘅鋁咧係比以前多嘅。佢聲稱咧而家用嗰啲鋁咧有起碼50% 係一啲 recycled aluminium， 即係一啲重用翻用嘅鋁，環保啊，做得好啊。除此之外，咁個尾叉足咧亦都變得比以前輕咗啦，更加有效率啦。咁所以佢偷埋咧就偷到個50幾公斤出嚟啦。咁搞咗咁多重量分佈嘅功夫之後啦，依家呢代 X3咧嘅前後重量比例係做到50-50㗎啦。咁雖則話呢一種數字並唔係十分有代表性嘅嘢啦，不過廠方都係攞出嚟同大家講值得大家留意下咁樣啦。我依家試呢個 model 咧係 X-Drive 嘅20i 啦 ，X-Drive 就係4驅啦，咁20i 就係用一副4氣缸 Turbo 引擎2000計嚟嘅，佢咧就係184匹，咁啊扭力29.幾個 kgm 啦。其實數字上聽落去唔算太大嘅，因為佢真係一個入門 model 啦。咁揸落咧係 OK 啦，即係都夠用嘅。不過始終你有4驅去分薄咗一啲力量啦，咁同埋佢實質嘅數字亦都唔係好大嘅，所以你就唔好 expect 係哇好勁啊寶馬嗰種嚟嘅。咁另外佢係搭一套8前速嘅 Steptronic 波箱啦。其實呢套波箱不嬲表現都幾好嘅，好 smooth， 動作都算快。咁但係咧，我今次試又覺得啊，原來啲1、2、3波嗰啲變換咧，佢唔係鈍，但係咧有少少挫。尤其是咧，你慢車上斜嘅時候係比較明顯嘅。佢3波搞唔掂，要拖落2波嗰一下，甚至要拖到落1波嗰種挫咧，未必係淨係單 shift 嘅時候會出現嘅。有陣時 up shift 咧都會有少少嗰種反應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唔知係咪關個車重事啦，但係就同我預期有少少出入嘅。呢部車啱啱出嗰陣時咧，我係試過頂級版 M40i 嘅，都幾正嘅喎，幾好揸喎，啲避震又 firm，個 handling 又好。咁當然嚟到呢個入門嘅20i啦，個避震嘅 set up 係有分別啦。去到一啲比較爛同埋比較多路膊嘅路面咧，其實架車入邊去感受嗰種路面嘅凹凸啊、波幅咧係幾清楚嘅。佢未至於淋到你架車會咁樣啷下會頭暈嘅。咁但係係咪好舒服咧？又未至於。其實 X3咧，除咗係一啲都市 SUV 啦，每一代佢都有基本嘅越野能力嘅。咁呢一代咧，佢個離地距係去到204mm嘅。咁加上你見到架車咧，前後嘅 overhand 都係比較短嘅，所以你去爬下嘢啊、擒下膊咧都係容易嘅。咁另外咧，你如果遇着嗰啲紅雨、黃雨、水浸咧，都應該唔使太驚㗎，因為佢嘅涉水能力咧係有半米咁多嘅。
呢幾日我唔算揸咗好多啊，行咗200零公里到啦。咁不過做咗個油耗出嚟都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其實我依家做到嘅咧 ，around 就係9點幾 litre 去100公里。對於一部都幾大 size 行4驅嘅車嚟講咧，我覺得算合理啦，唔算貴啦。其實而家咁多中型啊、小型啊、大型嘅 SUV 揀咧，越做佢哋嘅個性係越接近嘅。基本上我頭先有提過嘅 GLC Q5 甚至呢部 X3都係好類近嘅，即係令你揸得輕鬆舒服，即係呢個係重點嚟嘅。到你真係去揀，我覺得只不過係視乎你中意邊個牌子啊，邊部車個樣或者佢哋嘅設計嘅啫。咁又或者再老實啲，咪睇下你落票嗰一刻邊間特價多啲咯。應該都唔會點樣揀錯。